早晨啊，朋友，呢度係屬於佛山南海獅山嘅一個露營地，但係一早起床，哇，見到嘛，見到嘛，你睇下我啲垃圾離晒譜啊！真係啲人真係，唉，可唔可以冇有呢啲咁嘅行為啊？係嘛？咁靚嘅地方係咪先？你睇下，一早啲雀仔吱吱喳喳，好歡樂，好歡暢，係咪？然後又睇到好多火車喎，一陣間又成火車過噶啦。咁你睇下幾多車車，所以呢個地方好適合帶小朋友過嚟露營嘅，可以放風箏啦，係嘛？嗰邊好靚嘅，嗰邊冇垃圾嚇，嗰邊好多牛牛啊，嗰邊就比較靚啲，但呢度一堆垃圾真係好可惡，見到嘛？嗰邊環境係非常之好嘅，依家秋高氣爽，露營係最正嘅。如果中意露營嘅朋友，可以過嚟呢邊玩，但係記得唔好抌低你啲垃圾吓，好冇？見到嘛？你睇下幾多垃圾，即係呢個地方唔係私人地方吓，所以建議所有嘅朋友真係唔好咁樣咯。如果個個學似你咁樣掉抌到周街都係垃圾嘅話，地球村啦，垃圾村啦，係嘛？唔係咁好咯，呢啲行為。